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陳生 Felix。我哋呢個雲志苑280尺，咁廚房廁所就係全拆，咁啊又搞掂啦。咁而家就由我為大家介紹一下。嗱，咁首先呢個單位咧就係老人家嘅優惠方案。嗱，咁呢個方案好處係啲咩咧？嗱，咁首先呢個方案就係廳房家私就唔訂做，亦都唔間房。咁個好處就係慳翻個成本之餘，亦都方便佢日後去再使用呢一個單位嘅間隔。咁另外，廚房、廁所基本上日後都唔會改變㗎啦。咁所以就喺而家裏邊，廚房、廁所就全拆係做到最好嘅。好啦，嗱，咁呢個長者嘅優惠方案咁包啲咩咧？嗱，就好似呢個單位咁，除咗電器之外，咁基本上全部都係我包嘅。嗱，就好似廳房嘅油漆、廳房嘅地面磚啊，咁600×600嘅拋光磚，或者1000×200嘅木紋磚，咁都係可以嘅，都唔使補差價。咁另外廚房廁所全拆啊嘛，瓷磚就包晒啦，廚櫃、廁櫃亦都包咗，假天花、廚房嘅面盤、廁所嘅水盤。咁另外你拆瓷磚，咁呢個門我哋都會包你嘅極窄邊鋁件門。好啦，嗱，唔包啲咩咧？就係唔包個座廁同埋水龍頭。咁因為呢啲你可以買好靚都得，你可以買好平亦都可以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再講下呢個單位先。嗱，咁呢個單位咧，首先嗱講下呢個油漆。嗱，咁而家呢隻油漆色咧，我哋油漆咧就係一定係用立邦嘅抗格全淨微5合1，即係紫色罐呢一隻。嗱，咁而家呢一隻咧顏色咧就係 MP001，係一隻米黃色嚟嘅。咁基本上呢隻色咧就係最受歡迎，亦都係最舒服嘅呢隻色。因為基本上呢隻色係百搭嘅，襯咩家私都襯嘅。嗱，咁而家呢隻 MP001就米黃色。咁呢個地磚咧亦都係淺黃色嘅木紋磚啦，最都係好最靚嗰隻色嚟嘅。咁另外呢個廚廁門極窄邊鋁件門就係暖白色嘅框啊，咁基本上都襯得翻晒成間屋嘅色通嘅。嗱，咁另外呢啲燈電掣啲面板都係我包晒嘅。咁佢呢個咧就有3隻色，香檳金、白色同埋黑色。咁而家呢個 MP001米黃色啊，配呢個香檳金色，咁其實都係好襯嘅。好嘅，嗱，咁另外仲有啲咩咧？好啦，嗱，我哋睇一個廚房先。好啦，嗱，嚟到廚房，嗱，咁廚房瓷磚就係全拆啦。咁嗰隻瓷磚咧就係600×600拋光磚，咁呢個就係水墨紋啦。呢隻水墨紋嘅紋咧就係最受歡迎嘅。嗱，咁另外標準做法啦，廚櫃，咁呢個廚櫃咧，咁因為老人家用啊嘛，所以呢個台面咧就低少少嘅。咁另外放洗衣機，好啦，咁跟住呢個咧就係用電磁爐啊。咁做電磁爐，咁電磁爐下邊一定要做呢一塊疏氣片嘅。如果唔係，呢個電磁爐好快就會打柴啦。咁另外就想講呢個水盤呢個位嗱，咁其實而家呢個正常擺法，洗衣機呢個水盤喺呢邊，呢個水盤咧就係600×450嘅蜂窩岩紋盤，咁其實咁就好大嘅。如果你鑽石形斜呢個位咧，個水盤咧即係會細好多嘅。咁其實就我覺得你揀翻呢個大盤咧，仲好過你斜嗰個擺法。咁因為你而家呢個咁樣擺，其實有半個盤係對住自己嘅，唔需要話擰得好多。如果你用斜呢個位咧，其實你個台面咧就冇咁好用嘅啲位。好啦，咁另外咁特別就係喺呢個窗嘅右手邊呢度又做多咗呢一格嘅吊櫃啦。咁呢個吊櫃咧幅度就係約莫係350度啦。OK 嗱，咁另外都係呢個啦嗱，連續門啦呢啲 OK。咁另外因為佢冇改水標啊，即係佢冇改煤氣標啊，咁所以咧呢格一定係通常都係做櫃桶噶啦。咁呢個煤氣標啦，OK 連續門。咁另外吊櫃就係呢啲啦，都係一樣啦，冇乜特別。條咽喉上頂嘅啦，睇下啊，咽喉上咗頂，咁就會喺呢一邊咁樣啊，喺呢一邊咁樣嗰邊落翻嚟，咁令到佢呢一個吊櫃呢一格咧多啲嘅位置。OK， 好啦，嗱嚟到廁所，咁廁所瓷磚就係全拆，咁瓷磚呢隻色咧就係600×600，咁呢隻少少灰灰藍藍嘅呢隻拋光磚，咁呢隻磚其實係好靚嘅。嗱，咁另外個面盤櫃就係約莫係830闊度啦。咁另外隻廁所門就係又係啦，極窄邊嘅鋁件門。咁呢隻門咧都係做到邊㗎啦，啲
啲位係冇嘥到嘅。OK 嗱，咁另外呢個台面嚟到咧就900高，咁啊吊地吊咗300幾啦。咁到時佢就可以放一個嗰啲高身嘅水桶。咁另外鏡櫃啦，鏡櫃好大㗎。嗱，咁今次呢啲鏡櫃咧個燈帶咧，咁就係配咗 T5 管啊。咁 T5 管嘅好處就係，如果你用一燈帶咧，咁燈帶你要換咧，你自己換唔到嘅，咁就要揾翻我哋嚟換，咁就比較麻煩。如果 T5 管咧，嗱 T5 管如果你燒咗，你拆佢擰一擰，攞佢出嚟去電器鋪揾翻呢隻 T5 管，咁一般都 OK 噶啦。咁呢條就2尺，咁因為呢個鏡係800幾闊啊嘛，呢啲管咧就1尺1尺上，基本上都係裝2尺長嘅，3尺唔夠嘅，全部都係一般都係裝2尺長嘅啦。你要白色、米黃色或者棕黃色都可以嗱，咁樣買翻嚟之後，你就咁樣裝翻上嚟一擰，咁咪搞掂咯。OK 嗱，咁另外做濕寶呢個馬桶 Vivo 686，基本上呢啲全部都係標配㗎啦。好啦，嗱再望一望企缸呢個位置嗱，首先呢個企缸咧，佢呢個個長度咧就係850，呢邊就850。咁呢個企缸嘅半徑咧，差唔多有1米闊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就好長好大嘅。咁首先而家呢個企缸咧就因應翻老人家嘅需要，咁因為佢即係因為老人家暫時就裝咗做屏咧，咁佢呢個位置就比較唔方便嘅。咁所以咧而家咧就裝咗個肉鏈通就算數啦。咁如果日後佢想裝做屏得都可以嘅。嗱咁另外有啲老人家特別嘅設備咧，就好似呢啲扶手通咁樣。嗱咁呢啲扶手通咧，因為佢同我講，業主同我講就話佢需要坐喺度洗衫啊嗰啲成。嗱，通常裝啲肉鏈通咧，或者裝啲扶手通咧，都係高裝啊低用嘅。意思即係話你一定要裝高少少嘅，咁跟住俾佢咁樣攤手掹上嚟啊嘛。裝得太過低咧，佢借唔到力，其實係冇用嘅。嗱，另外就好似呢個座廁呢邊一樣，呢隻扶手咧就俾佢坐完之後掹起身啊嘛。嗱，呢條扶手咧一定要裝後裝遠少少，咁佢先至可以咁樣借到力咁樣起身嘅。裝太近個人咧，咁其實就唔係咁 OK 嘅。OK 嗱，咁另外都冇乜特別嘢啦。好啦，嗱，影片嚟到呢度咁樣大致嘅完結。咁首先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收看，記得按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。另外，如果大家對今次嘅影片有任何嘅疑問，歡迎喺下方留言。另外，如果大家對今次呢個老人家嘅長者方案優惠有興趣嘅，歡迎 WhatsApp 我呢個電話。好啦，題外話，尋日就喺大堂就見到呢一份嘅通告。嗱，咁呢一份通告嘅大約嘅內容就係話，管理處收到樓下嘅投訴，咁就係話佢嘅天花就有滲水嘅跡象。事緣就係上邊嘅單位將一啲濕嘅沙、未用嘅濕沙就放喺呢個地面呢個位置，咁可能佢因為唔係即時用，咁所以呢啲濕嘅沙咧就沿呢個駁口位呢度落咗落下邊嘅天花嗰度。咁之前都講過啦，我呢一條片之前都講過㗎啦，咁就係話喺呢度呢個位置同埋喺廚房角嗰位置係有2條嘅明顯嘅駁口。嗱，終於都確定咗嗰2條真係駁口嚟嘅。一包咁簡單嘅沙都可以擺喺個石屎面嗰度，咁都可以流到水落去。即係咁，基本上其實呢一個地面其實基本上都係冇防水功能嘅。好啦，就正如我之前建議大家喺呢一個廳房呢個地面嗰度做多一層防水啊，做多一層防水其實就係冇壞嘅，就可能嘥多少少錢，做多咗呢一層自保咗先。咁做咗呢一層之外，保障咗自己，唔好你而家自己個地面落喺人哋嗰度。其次就係做多一層，防止嗰個水氣啦，或者下邊嗰個冷氣嗰啲倒汗水倒上嚟。其實你做多呢一個步驟，其實真係冇壞嘅。即係我發現有問題就建議咗俾大家㗎啦。咁大家做唔做自己決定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